毛坯定製究竟係執流定係踩坑？講句實話啦，連姨我係好驚推薦毛坯定製俾姊妹們㗎，因為有一定風險。最重要嘅，我擔心你哋唔滿意，打爛我嘅招牌。招牌臭咗，我點做生意啊？其實行家先會鍾意買毛坯，因為毛坯性價比高。今日我就帶你哋睇下呢首情緒飄花手瓦坯，性價比比較高啦。重點係起貨唔會差，睇下呢首情緒飄花瓦坯，真係集多種韻味於一身。啲情緒底色呢，有啲係好淺好甜嘅淡綠色，好似春日嘅溪水；有啲又深一啲，似幽靜嘅湖面，層次好豐富。毛坯啊睇完啦，我而家要揀一條去加工，俾你哋睇睇成品係唔係靚嘅。加工出嚟真係有驚喜，呢條情緒飄花手瓦膠潤嘅種水起貨之後，效果超正，更加沉穩大氣，底色似一潭碧波，啲飄花好似水裡面嘅水草，韻味十足。對於我嚟講，真誠係好重要㗎。連姨呢度無論係毛坯定係成品都有，而且都係批發價，你哋中意嘅可以留個圈口俾我。